大家明唔明白點解你哋會今日喺度？唔係淨係話 New Life 產品正啊，係因為今日你喺度係因為你有夢想理想，你好想通過一個機會係實踐自己夢想理想，無論係健康嘅理想定係你事業上嘅理想，大家同唔同意啊？咁所以咧，各位大家明唔明啊？我哋實在真係一個好好嘅平台，俾大家係可以既幫人又幫自己，正唔正？各位，我哋呢度嘅 reward system 獎勵就係話，你越幫得多人成功，你越成功；你幫唔到人成功，你都唔成功。你嘅成功就係綁喺你越幫得更多人成功，你更成功，正唔正？各位，呢樣嘢我講過無數次，係邊個話？冇錯，Dr. Linus Pauling贏過幾多個諾貝爾獎話？2個。佢邊個師傅？下一幅唔該。咁啊就係邊位呢？伯蘭特博士，傳說之中啊。咁啊佢嘅高徒係邊個啊？冇錯，就係啱啱大家見到佢揀博士，俾翻啲掌聲揀博士先，話講得咁精彩，好嘛？各位，我哋將佢哋嘅概念，將功能呢個概念放咗入去我哋嘅風險評估中心，目的係咩呢？希望咩呢？大家聽聽啊！你唔使攞博士學位，你唔使攞諾貝爾獎，不過你能夠用到佢哋嘅智慧去幫你建立你嘅事業，正唔正？各位，係咪應該值得俾掌聲啊？呢個